實習嗰8個禮拜咧，頭嗰4個禮拜就係喺 Valley Private Hospital 嗰度，嗰個臨床導師咧就係 Judy Beard，係 Deakin 大學請嘅。而另外嗰4個禮拜咧就會喺 Bethlehem Hospital 伯利恆醫院嗰度跟另外一個臨床導師叫 Jan McCallum 嘅。我哋咧係4-5個護士一組，4-5個護士一組咁樣嘅。喺呢個 Valley Private Hospital， 我第一日返工嘅時候咧，呢個 Judy Beard 將我介紹咗俾醫院嘅護士，同埋安排咗一個護士俾我做 buddy 之後咧，佢就離開咗間醫院去參加佢嗰兩個女嘅parent 呢個家長教師會嘅聚會。去參加完嗰個聚會之後咧，佢就去佢自己開設嘅跳舞學校嗰度咧教跳舞。咁喺佢唔喺醫院嘅期間咧，因為嗰啲護士，醫院嘅護士咧，個個都當我係阿四咁樣，所有粗重嘢、最污糟嘅嘢都叫我做啦，以致我個腰骨嗰個舊患咧係復發。點解會復發咧？因為佢哋叫我抬一個病人，男人嚟嘅，嗰個病人咧又唔行得喎，即係指意晒我同埋另外一個護士去抬佢，又唔用機器。咁結果咧係我腰咧係嗰個舊病復發啦。後來 Judy Beard 知道發生咗呢一件事之後咧，佢仲要發脾氣喎。佢認為係我錯，因為咧佢話我應該淨係聽嗰個 buddy 點嘅啫，就唔應該係聽所有成個病房所有護士點嘅。咁佢認為係我錯啦。另外咧，因為佢離開咗個醫院之後，我唔識用嗰個醫院啲機器，因為我未見過啊嘛，嗰啲機器。咁嗰個 buddy 咧就對我好冇禮貌啦，好粗魯啦，趕我走啦。咁 Judy Beard 咧就話佢去揾呢個佢幫我安排嘅 buddy 問下聽下咩事。咁後來佢同呢個 buddy 傾完之後咧，Judy Beard 叫我出去向我個 buddy 道歉。佢話我個 buddy 咧話我企得太埋佢喎，企得太埋，令佢咧覺得係我係invade 佢，即係侵略佢。咁 Judy Beard 咧就要我去向呢個 buddy 道歉 ，say sorry。咁我就出去喺 Judy Beard 面前，亦都喺其他護士面前咧，就向呢一個 buddy 道歉啦。跟住咧呢個仲要咧呢件個脊骨，我個脊骨受傷呢件事咧，醫院嘅護士知道之後咧，佢哋係唔記錄呢件事，直至到後來有一個直至到後來咧，我話咗俾 Judy Beard 聽之後咧，呢件事先至係記錄嘅，大約係應該係第2日先至記錄呢件事嘅，就係呢件個腰骨整傷咗呢件事。咁 Judy Beard 知道之後咧，又好嬲喎，佢就同我講咧，我千祈唔好sick leave啊。我sick leave嘅話咧，係會影響我畢唔到業嘅。咁樣講，跟住咧佢就自己走去安排咗一個病人俾我去照顧。咁佢咧就話我當日咧就淨係照顧呢一個病人好啦。有任何護士叫我照顧第二啲病人咧，我都唔好去照顧，唔好理，淨係照顧呢一個病人。呢一個病人咧係自己一個人一間房嘅。咁 Judy Beard 安排我照顧呢個病人之前咧，佢冇睇過呢個病人嘅病歷，亦都冇聽交更，唔知道呢個病人咩事入院嘅。我亦都唔知，因為我係跟住 Judy Beard 噶啦當時。咁佢叫我安排照顧呢個病人，我就照顧呢個病人啦。呢個病人俾佢食藥啊，俾佢聞嗰啲有藥嘅用呢個氧氣噴氧氣嘅嘢，聞呢個 Ventolin 呢種藥嘅時候咧，我係企喺個病人側邊，直至到佢完全聞完啦，我先至離開呢個病人嘅。因為呢一樣嘢咧係 Judy Beard 教嘅，佢喺我哋上喺大學
上嗰4個禮拜課嘅時候咧，呢個 Judy B 又話咧，俾病人食藥啦。我哋俾病人用藥嘅時候，我哋一定要喺病人側邊睇住佢用完藥，我哋先可以離開嘅。咁所以我跟足佢嘅指示做嘅。後來到放工，差唔多放工嗰陣啦，做晒啲嘢啦。咁我睇下呢個病人究竟係咩，睇佢嘅病歷啦。我就發覺呢個病人係咩事入院呢？原來佢係肺結核病，肺癆。曾經醫過，但係咧係冇完全醫好，咁就停咗藥。咁而家咧係懷疑佢係肺結核病復發咁樣入醫院嘅。呢個病人佢當時入醫院嘅時候，因為佢呼吸極困難啦，同埋有好多呢個肺癆病嘅病徵病狀，佢係喺醫院嘅急症室入院嘅，入嚟呢個病房嘅。